大家好，我哋翻嚟第二節啦，由你啊，就你啦。今日我哋我哋呢個正式講啦。係動作片之夜啊。但係你係咪有啲嘢想補充翻上次先？咁啊，動作片之夜之前咧，由於咧我啱啱即係就啱睇完嗰套《愛你至死不渝》啊，即係咁咧就點解你睇咧係恐怖片，就兜翻轉頭講翻一次恐怖片啦，咁樣係係啦，咪因為哇係點解你要睇咧因為見佢好口碑啊，即係好多人入埋佢票房都爆啊嘛。其實我都諗過睇，但係我其實覺得係佢都係好睇嘅，但係我覺得我諗唔到個理由點解咁爆，即係咁多人，我覺得好睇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即係同早幾年有一啲咧，即係嗰個有一套叫咩《真心話大冒險》，即係 True for Dare 你有睇過嘅，即係同埋嗰啲微笑啊，即係嗰套笑嗰套咧，個 feel 差唔多㗎咋，即係冇話好似拍得好啲，但係嗰啲演員做得好嘅。個古仔好簡單，有個傻傻地嘅男仔許願，嗰個女仔好中意我，咁啊真係好，但係個女仔變咗真係好中意佢，但係佢係鬼上身嘅個女仔，就好狂嘅，中意嗰啲方法。後尾咧就佢有啲伏線嘅，開頭應該唔驚劇透嘅，佢有啲伏線，開頭話你要死咗先至可以解呢個咒嘅，咁啊死咗啊？係啊，跟住男主角就真係死咗嘅。佢嗰度中間有少少轉折㗎，其實都幾得意嘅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係好睇嘅，但係又冇去到咁犀利咯。我唔知，可能有啲人好中意呢個故仔。個女主角做得幾好㗎。咪而家乜都要講得好啲啊嘛，極端啲啊嘛，一係就好唔好睇，一係就好到極咯。個女主角做得幾好嘅，但係佢吸引人睇啊嘛。係咯，我就覺得咁樣咯，好睇嘅係咯，咁我就補充翻少恐怖片之嘢啫。咁啊，咁我哋就正式開始動作片啊，即係我哋就唔包括愛情動作片嘅，淨係動作片。唔係啊嘛，但係動作片嘅範疇都好多嘅，即係你可以其實咩都有㗎嘛。點為之動作片啊？咁如果你咁樣講開呢個恐怖片嘅，不如我上次都留咗一套，其實係有啲恐怖嘅動作片。係當佢係動作片。係啦，就係元彪以前有一套咧叫做《時來運轉》啊，唔知你有冇睇過？哇！有冇睇過？友仔啊，睇親呢啲，我未睇呢套嘢。睇親呢啲都唔知咩年代啊！你有冇？喂，我覺得係佢係好港產片嘅爛片王嚟㗎。但係嗰啲唔係爛片都要舊，都要舊到我都係嗰年代，我都冇睇過，真係哇！係啊！呢套其實係我覺得好睇㗎。佢雖然佢真係動作片嚟嘅，佢但係佢用鬼嘅題材，但係佢係動作片嚟嘅，真係打嘅。但係咧佢有啲嘢咧，佢拍得都恐怖㗎，我覺得。好舊啊！你都真係。係。你最中意睇翻嗰個年代啲戲嘅。其實我都成日睇㗎，真係。幾年。都應該係。發錢寒有冇睇過？嗰啲再耐啲嘅。係咩？真係你啱。哇！我以為你係咪想講呢啲啊？唔係啊，我都唔記得咗啊，大佬。我睇下你去到。唔係，因為我覺得以前佢哋嗰啲動作片就算有鬼片都好啦，譬如僵屍先生啊、諸如此類呢啲啦，其實佢都有搞笑，佢亦都有拍到少少恐怖嗰邊咧。其實我覺得係幾特別嘅呢樣嘢，係咯。係80年代港產片嗰條 form 咧，好多都係咁。係啊，仲有啲笑。點都有啲笑，但係咧又有啲恐怖，有動作咁樣。佢連嗰個《時來運轉》咧，佢連裏邊咧佢啲配樂咧，我以前細個睇咧就以為嗰首歌係好驚嘅歌嚟嘅，即係佢個類似個音樂咁樣出嚟嘅。咁咧我嗰啲覺得好驚嘅，細個睇嘅時候，跟住後尾大咗我再翻睇咧，有一次聽埋佢嗰個音樂係唱乜咧，我覺得連佢連個歌詞都係搞笑，即係佢恐怖裏邊我都要玩下搞笑。佢歌詞係 Sorry Daddy Sorry Mommy 咁樣嘅喎，我覺得都係有啲奇怪嘅，幾得意。嗰個嘢叫時來運轉。係啊，佢係講歐雲使者嘅咯，其實係咯，佢有啲場面都幾恐怖嘅。我諗我會攞嚟睇下。咁啊，繼續你有啲咩動作片啊？即係我諗要講啲難啲啊。唔係喎，啱啱我睇咗套咩？火遮眼。係啊，咁我不如我講下火遮眼。你又睇火遮眼？火遮眼打得係勁嘅，故仔都好睇嘅。係咯。但又點啊？又冇你想像中。
但佢古仔係簡單向啊，定係真係有啲劇情嘅故仔嚟？即係有一個原因就打咁嗰種，定係簡單嘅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古仔咧簡單就最好。啊你唔使咁複雜嘅，你有個簡單嘅故仔，有一個簡單嘅原因俾人去搏命咧，非常掂㗎啦已經。咁佢嗰個原因即係簡單到不得了。哇！我個女俾人捉咗喎。係。咁你救你去打到撲街啦，係咪先？你救㗎啦，其實。隻狗都係咯，其實你為先都係為隻狗啫係啊，嘛。都冇話個女啦，女啊梗係搏命啦。九龍城就係俾咁樣分，有冇點啊？邊個好啲啊？哇！呢個兩個 feel。兩個 feel 啊。係啊，但係火遮眼咧嗰啲人咧，嗰條血量咧，即係打嗰陣時嗰條血量咧，真係厚到咧，打佢唔死嘅。好大條血量啊！但係其實我唔會攞唔會攞鳩時就係比。我想問，同以前 Tony 揸嗰陣時嗰啲早期嘅 Tony 揸嗰啲有冇大分別啊？即係個走向，好似都係為一個簡單嘅原因。九龍城就係俾因為同一個動作導演嚟嘛。係。係同一度。唔係咁，我覺得九龍城會偏劇情啲。嗰日本人叫咩名？咩啊？唔記得咗個名添喎。我冇記錯，唔記得啦。我淨係覺得哇！呢條血量真係好大條，同埋佢嗰啲打鬥嗰啲角色，即係我有睇佢嗰啲分析嘅，係嗰啲招式係想係你係打咩功夫啊，我又打咩功夫啊，係嗰招點搏招啊。但係咧就咁睇嗰陣時咧，就因為佢太快啊，睇嗰陣時我係睇唔出嘅。係即係總之係打嚟打去啦咁樣，咁就哇打好耐，每一個都打好耐。咁其實都好睇嘅，但係嗰個我覺得佢比較，如果你要比較咧，我覺得似嗰個咩啊？突擊死亡塔啊！即係應該係好多年前嘅，都唔係好多年前，唔知10年左右啦。係嗰啲印尼定埋馬來西亞印尼。嗰啲印尼電影嚟嘅，有2集嘅，幾好睇喎。我覺得比較嗰個同火遮眼比就似啦嗰個。係啊。咁即係或者有冇？咪有個其中有個角色都係喺嗰度嚟嘅。火遮眼有個角色，即係火遮眼有個好似馬來西亞人或者印尼人有射弓箭嗰個咧，都係喺突擊死亡塔嗰度有做，但係老咗啲啦，好明顯。突擊死亡塔嗰陣時，佢都幾大隻。火遮眼嗰陣時咧，我唔知係老咗定係縮咗水，瘦咗喎，係咯。變咗要用兵器咯。你肥大隻嗰陣時係用拳頭咯，瘦咗嗰陣時用兵器嚟要射箭。咁之後冇睇啊？好睇嘛，好睇啊！都肉緊嘅，係啊。主要會唔會因為關個武指事嘅？因為打得好睇，所以先至覺得好睇。我諗點都關嘅。係。哇！火遮眼有個肥佬嘅，打極都唔死，黐線揾個大鐵錘咧，你哋未睇噶嘛？未。係啊。哇！轉幾個圈，一嘢打埋佢個頭嗰度，個錘都爆埋啊！嗰條友冇事。嗰度我覺得有少少離譜啲。即係我睇到啊。係啊。係啊。好睇嘅，其實佢同突擊死亡塔好似2集，係突擊死亡塔都好勁㗎，都打得，但比較少人睇過，我發覺。我冇睇啊。係啊。但係聽講有啲花邊，我唔知真定假嘅嗰啲呢個武指叫咩啊？佢而家導演嚟喺度。導演嚟添啊。係啊。谷咩啊？谷門健治係嘛？佢好似係咪以前去過成龍嗰邊，但係唔收佢先去甄子丹嗰邊學嘢嘅好似。佢其實係跟香港嘅動作片先再翻過去嘅。我唔出奇，香港動作片喺世界上係首屈一指嘅，帶領潮流直頭。呢個香港嘅都其中一樣最勁嘅地方。係咯，其實而家荷里活有好多都係仲係香港嘅武指嚟㗎嘛。但係佢係日本人嚟喎。佢好似係唔係咁？以前啲人中意香港片係唔出奇。係啊。以前嗰陣時嗰啲好勁。係咁，佢而家即係嗰個。以前佢入行嗰時咧，香港武指大把人才啊嘛。係咯。係咪先？啲鬼佬睇港產片都睇到哇哇聲㗎，啲嗰啲特技嗰啲武指嗰啲。你而家睇翻都勁㗎。我唔覺得睇翻以前阿洪金寶後生時嗰啲打鬥。係啊，係直都好睇㗎。係啊。係咯，頭你話 Tony Jaa 嗰套拳霸咧，我覺得都係好好睇嘅。係啊。
但係我感覺我睇拳爆嗰時感覺到咧，即係佢真係好勁，個拳嗰個力量啊，嗰個角色咯，唔知係咪因為泰拳嘅關係，佢整嗰幾下咧，揼地個地啊，一震一震咁啲係咯，我覺得哇個地好似震一震，真係，同埋你俾佢個嘢批嘢咧，你覺得好似好痛，但係我睇火遮眼就少啲嘅。都唔知係Tony Jaa個人夠大隻啊，因為唔係我諗係佢個方向有啲唔同啊，即係Tony Jaa真係拍嗰種實戰嘅感覺，唔係我反而我覺得火遮眼比較實戰啲啊，係啊，咁啊，因為佢嗰啲功夫係都有個好紮實嘅。如果以九龍城寨嘅風格嚟講，真係好紮實嘅，而且冇乜慢鏡，全部都係即係。我諗純粹係Tony Jaa嗰個人嘅特質咯，令到佢嗰個拳頭好大力咯，我覺得。係。哇！佢嗰個拳頭沙煲咁大㗎。不過佢近年好似個健康有啲問題，好似聽過，唔知係咪？佢之前係好似都去咗荷里活嗰邊多，我見反而去咗之後就冇咁多俾佢表演身手嗰啲嘢，唔知係咪已經年紀大嘅關係？係咯，希望冇事啦咁。阿長哥有咩動作片嘅？你講動作片啊嘛？動作片近年嘅動作片咪就係九龍城寨啊。哦，係咯，九龍城寨都好睇嘅，好睇。我哋好似唔係一齊睇，我自己睇。係啊，係我自己睇。嗰陣時我哋首映去睇。你哋睇首映。仲可以撞到啊！第一次嘅，好耐隔咗好耐之後，隔咗好耐見翻肥良，就喺九龍城寨首映。我都喺度。係啊，你都喺度。唔係，我都係好睇嘅，即係估唔到嘅嗰陣時，估唔到打得咁勁嘅。直頭好睇。係。之後你有咩舊嘅動作片啊？睇咁多動作片，有咩動作片？會俾你又講下西片，我又講下港產片咯。係咯，我講下啲舊西片，即係我哋嘅動作片嗰個範圍闊啲喎。好啊，即係唔止拳頭交。喂，我連鬼片都講埋㗎，仲闊。射槍都可以係動作片嘅，當然。你John Wick嗰啲係當然係動作片。咦？如果你咁講，你會真係講家有喜事啊？後尾都有場動作，就係射槍片㗎嘛。咁嗰啲比較難歸類入動作片，除非你好堅強嘅啫。家有喜事，喜劇嚟嘅應該。家有喜事，我要俾個分類佢，係喜劇好多啲。咁正經啲，咁你有咩推介？《英雄本色》算唔算動作片？都算，梗係算啦。我10大嘅。做兄弟嘅，我最中意就係《英雄本色》，即係如果我10大嚟講，點解咧？因為個結構就係太好啦，即係佢嗰個劇本。你嗰陣時有冇扮抹過褸，即係着抹過褸？哇！你真係唔好講笑，我嗰陣時你都唔會講笑，真係有。我嗰陣時係啊，嗰陣時全行咧，我啱啱入行啊，全個寫畫部啊，5尺1寸都着抹過褸啊，知唔知啊？全部人都買件長褸，係啊，嗰陣時好興啊，個個一件長褸。我從來唔敢着呢啲啊。佢嗰啲有幾個好低5尺多啲嘅咋，全部都係長褸啊，好鬼勁啊！要黑超啊，配埋黑超又冇，可以爭啲喎。但係嗰件長褸真係話唔理嗰陣時啲人，唔係話因為本身個太好啦，即係嗰個結構，我成日翻睇啊，呢個本色。其實1、2集我都中意。係啊，我第2集我唔得，我真係第1集啊，因為第1集就太好。我冇睇過第2集。你冇睇第1集我睇過。第2集我唔使睇嘅，因為佢講佢有個孖生細佬咧。我係覺得呢個怪嚟嘅，因為我聽到呢條橋咧，我已經覺得我都幾抗拒。係啊，夾硬嚟啦，拍過太紅啊嘛。你唔可以咁樣一個角色死咗之後，你拍續集話佢有個孖生細佬。咁你如果佢有第2集又死咗，你第3集三胞胎，跟住你再拍，喂我媽生咗一竇。冇錯。係唔撚得㗎，所以因為前傳係，但佢係3集咪前傳咯，Mark 哥嘅前傳嚟㗎。係咯，所以呢個咧好啟發到我嘅，你所有嘢咧你唔可以，因為你之前有講有孖生細佬，如果唔係咧，你所有嘢唔好講到太死嘅，即係你唔好你中槍咪算咗個頭中槍啊，發哥，你唔好再亂槍掃射佢。但係個頭中槍都好難做。冇我講佢擦過啊嘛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擦過，即係我救得翻㗎嘛，你冇即係我成頭血啫。有血唔死嘅，好似呢度嚟㗎喎。有血唔死。佢冇講啊，佢淨係爆血出嚟。佢轉身冇影到佢咩？冇嘅。
佢淨係有爆成頭血啫嘛。我嗰陣時嘅印象，可能個冇啊，角度問題啦。佢冇打中嘅，係冇講係打中嘅。但係你咁樣再亂槍掃射佢，冇得救啊嘛，真係。所以但佢唔死啊，你又冇咁勁。咁啊，梗係啦。唔係你佢係會死嘅，但係你唔好寫到佢唔死，佢救得翻。同埋佢最勁嘅就係嗰句未講完啊嘛，做兄弟嘅就白。係啊，你真係寫得太死咧，佢係一個劇本咧，佢真係救唔翻。係。咁你又唔但係夾硬將佢拍多個孖生細佬，我就係聽到呢個我就有抗拒咯。我咧有阿水斌有寫噶嘛呢種本色，我都有買。我有買㗎，跟住咧但係我冇買第二集啊，因為我第二集咧太過唔中意，我都同阿水斌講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真係第二集咧，我真係接受唔到啊。雖然我知道唔係睇個劇，即係唔會睇個劇情，係睇你啲畫，但係我真係接受唔到佢咁鬼樣。係咯，呢個係我已經係好細個嘅時候，因為套戲好細個睇相啊嘛。係啊，我都好細。我已經係有呢個感覺。我接受唔到你整個孖生細佬，你做乜鬼喎？好勁喎！仲記得嗰種感覺，嗰陣時睇午夜場，我真係睇嚟真係無話可説，真係。不過如果嗰套嘢係周潤發反彈之作嚟㗎。係啊！如果提發哥嗰時係票房毒藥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即刻變咗羚羊啊！提英雄本色咧，咁你會唔會覺得你個喋血雙雄都 OK？我都 OK 嘅，但係佢嗰陣時拍所有戲都 OK 嘅，其實係阿發哥唔知點解嗰陣時拍喋血雙雄係 OK 嘅，但係我覺得而家睇翻係有啲係老土啊！唔知點講，即係有啲好做作咯，我係好做作，做作就係嘅，太有型啊！係啊，太過擺 pose，為求嗰下即係去到不擇手段嘅地步，為求有型。即係我覺得多咗，而家睇係多咗。係啊，所以英雄本色係最好、最自然。係英雄本色比較自然啲啊！而家睇翻咧，唔覺得有啲好特別離譜嘅嘢，反而咁多年前嘅嘢。其實呢啲劇本我都真係好想度一個，即係好中意咯，即係咁樣，即係好鬼死完整，好鬼好睇。即係冇第二個可以，冇第二套嗰啲依家之後出咗好多英雄片啊嘛，即係冇第二套係好耐嘅真係。我呢套咯，仲有啲咩？仲有啲咩？真係打嘅咁你多啲動作嘅。呢啲全部吳宇森系列㗎嘛？吳宇森嗰扎咯，你都動作片嗰扎。吳宇森之後嗰啲都係麻，我都唔係覺得特別好啊！喺呢套第二集都係吳宇森㗎。係啊。係啊，不過你個古仔搞唔掂咧，即係你點樣拍都搞唔掂，即係唔得咯。哦，但係我睇嗰陣時我都接受，咁你可以話第一集係好啲啦。但我都接受。夾硬加孖生細佬實在太離譜啦！吳宇森去荷里活之後，我覺得得一套係比較好睇嘅，就係 Face Off。Face Off 真係好睇。係。即係菲特拉華達同埋呢個尼古拉斯基治。你三國嗰度赤壁都唔好睇啦。普通咯，我覺得嗰啲普通啲咯。係咯。佢擺 pose 真係擺得多一陣，放白鴿同埋，所以我成日都，但係我有學佢。雖然係你個招牌啫，就唔使唔使咁盡係嘛？係咯，唔使去咁盡。我就係有啲嘢又幾好嘅，係咩？我都俾你影響喎。喺 Face Off 嗰度，佢都有白鴿飛過，但未去到。喂，嗰度係佢做西片，之前又用得翻港產嘅嘢，嗰種都文入。我近排佢白鴿殺手啊！係啊，我近排寫一套籃球點片，我開場都有啲白鴿喺度飛啊飛啊！我就係受佢影響喎，真係。唉，有啲白鴿係有啲詩意大師嘅風範嘅出白鴿。哇！我真係變咗佢招牌喎，放白鴿咁。咪咯，啲着啊飛啊，有型啲嘅。仲有咩動作片啊？睇過。近排有冇睇力王咩？你話力王阿宏啊？力王哇！力王係 OK 㗎，你有冇睇過先？我冇睇過，但係咧我睇過啲精華。我嗰陣時我所以因為你點解阿范少皇個老豆係刻意咁
捧佢做成龍第二噶嘛，你知唔知啊？喂，嗰陣時好多捧出嚟嘅喎，啲唔係啊，佢首部嘅。嗰陣時咧已經見到成龍成功咧，佢係咁刻意捧佢個仔係啊，所以係好即係佢。你知唔知佢細僆仔嘅時候，即係你咁講啦，佢僆仔嘅時候有一套同元彪拍㗎，元彪我冇睇喎，叫執法先鋒喎，好似係。哦，執法先鋒，元彪嘅咩？係啊係啊。啊，彪冇睇，唔記得喎。佢做其中一個都重要嘅角色嘅，都好似係關佢事先揭，即係關范少皇呢個僆仔事先揭發到最尾大佬係黃鴻燊啊嘛，好似係。哦，力王，唔係力王呢度片王嚟，好唔多係嗰啲咪爛片係咯，嚟。力王真係哇，真係力王咧，就打范少華咧，唔知係咪老豆俾錢拍㗎？知喎，但係喂咁其實佢老豆，即係你喺行內有啲地位嘅話，你捧個仔出嚟，都好多人會俾啲佢拍好幫㗎啦。啲啊嘛，大佬啊，你唔好拍到咁。喂，唔係喎，佢哋力王唔差喂唔係喎。喎，佢溝溝片溝啊，溝地咧，而家咧變咗經典係啊喎。係啊。係，係啊，但係鬼佬好 Q 中意啊！係係啊，聽聞話唔知邊度有個咩搏擊比賽，每次完咗都會都會播呢播呢好似係 game 㗎 game 啊，哦 game 遊戲係咯，即係都會播呢街個片霸定係嗰啲。㗎嘛，係咯。係啊，但係佢呢啊係係 game 佢臨尾有一幕咧，我嚟做咗 meme 圖㗎。打穿個牆係打穿幅牆啊！跟住行你可以咗。翻屋企啦喎。你哋可以翻屋企，但係嗰度咧，我睇過有啲演繹咧好好笑，但係嗰啲好粗嘅，即係我費事講出嚟啦嗰啲。打穿幅牆跟住唔知講咩嗰啲咧，好笑啊！但係嗰個好大啦，meme 圖產生好好笑而家拍唔到啊！而家呢啲咁樣，即係佢咁溝你拍出嚟咁相啊！但屌佢拱嗰個最後大佬拱落交機度係咁搞，仲要變咗新鮮㗎嘛，係咯，仲要變咗怪物先㗎嘛。係咯證明你嗰樣嘢做出嚟咧好爛，即係當係好溝，當事人接受唔到咧。隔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就變咗經典。但係你一定要去到盡咯，溝到盡。佢老豆有份拍㗎嘛，佢老豆係嗰個交係啊，交陸長咁我唔知係咪個老豆導演嘅喎，即係佢拍套咁嘅片，諗住捧佢個仔咁我唔咧。知喎。嗰個年代即係但係范少皇嗰陣時其實幾唔討好㗎佢樣。唔得啊！但係佢老咗之後咧又好翻，即係個樣老定咗之後咧，自然返啲啊即係通常好多人都係咁㗎。嚇後生個樣穩重翻啲啊！係啊，尤嗰其是套演員。佢挑個力王啊嘛，佢係咁成日谷住，係咁永遠都係咁谷住個人咧，咁係有啲唔自然嘅。變咗經典咯，而家咪。但係佢跟住嗰啲一個人的武林，即係佢有份做其中一個被殺㗎嘛。嗰啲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嗰啲款。一個人的武林有佢嘅咩？有佢做最初阿甄子丹我唔記得咗。要揾邊個係當時嘅兵器大師就跟住原來唔係佢，係佢個徒弟，嗰個徒弟就係范少皇啊嘛。哦。係咯，跟住就俾阿嗰間嗰個叫咩啊？唔記得叫咩名？係嗰個好似係大陸演員。係啊，我唔記得佢。嗰套嘢我都有睇，幾好睇㗎都。係咯。打得幾勁㗎都。係咯，就算葉問嗰啲其實都幾搞笑啊！係。呢度之後咪之後知道咧，所有嘢咧，你唔可以刻意咁，你刻意捧捧唔到，即係。係一定自自然然。係啊，你得就得就即係刻意捧，你想捧佢做某一類嘅事咧，係做唔到嘅，即係所有嘢都唔係刻意出現嘅。佢老豆有啲都得嘅，唔知點樣定義得唔係，總之要撞到個時機啦，你夾硬嚟又未必係。但係我都覺得力王係唔係太衰嗰陣時。係你咯，係你咯。我覺得佢呢啲唔係我細個睇真係衰㗎，係大個咗啊！你又 OK 喎，真係。係咯。我哋呢一節又差唔多啦。